早晨，今日係第7日啦。今日咧佢嘅狀態咧就好少少啦，應該可以繼續行程嘅。今日就暫時度出嚟就冇燒啦。今日全日都係廣州啦，因為度咗一日出嚟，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去食下嘢先，休息下，輕輕鬆鬆。聽日咧就再去動物園，後日咧就再可能行下街食下嘢咧，咁就走噶啦，返香港噶啦。而家11點幾，咁我哋揾啲嘢食下先。好，走。而家係8點零鐘，咁我哋今日咧係食完 lunch，跟住去廣州塔下面影咗張相，然之後又去翻酒店附近嘅商場食晚餐啦。Hi。今日基本上咧就淨係食飯食咗2餐，同埋行咗一陣街啫。咁而家8點零鐘，早啲翻嚟休息，準備瞓覺，因為聽日咧諗住去長隆動物園，所以今晚咧就早啲休息，唞足精神。咁今日心狀態咧好翻好多啦，咁起碼食嘢就食到啲啦，然之後又肯玩啦，因為琴日幾乎都冇咁點玩過。咁今日肯玩又肯食咧，咁狀態好好多，所以聽日咧如無意外咧，我哋都可以照常去長隆動物園嘅。咁後日就回程啦。咁我哋今日早啲休息，而家講。早晨，今日第8日，最尾一日。full day，我哋今日去廣州長隆野生動物世界。因為今日精神都 OK， 咁我哋跟翻我哋原定嘅行程出發啦。咁而家係差唔多，而家係10點半，咁我哋啱啱買完飛，準備入去玩啦，好冇？下面有啲咩啊，心心？有花花，仲有咧？睇，有水睇，仲有咩啊？冇啦，冇啦，係咁多啦。係咁多啦，係咁多啊！
咁而家係8點半啦。今日本身係長隆嘅，咁都真係去咗長隆，去咗野生動物世界。咁10點幾去到啦，跟住就坐咗個纜車，跟住坐咗一半，即係冇坐一個彎啦，坐咗去對面之後咧，就坐咗嗰個小火車。咁小火車咧，一個圈咧就去翻北門嗰邊嘅。跟住坐完小火車之後咧，就開始瘋狂咁落雨啦，完全冇停止嘅跡象。咁我哋等咗一輪咧，都係唔對路，咁就決定撤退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淨係玩咗纜車，睇咗少少動物，同埋坐咗嗰個小火車睇動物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走人啦。咁好狼狽啊！又倒水啦，然之後佢冇乜地方遮陰，把車又爛咗，就遮到少少。咁佢個 BB 車又冇雨冚，着住雨褸，跟住加埋嗰個蓋，跟住我就着住件外套遮住把爛爛地嘅車，跟住就咁就衝咗過去啦。起碼佢嘅身都冇乜真係大濕，咁駁咗佢嗰啲穿梭巴士去咗地鐵站，跟住就翻酒店換件衫休息一下。回程嘅時候咧都晏晝瞓咗2個鐘，咁跟住啱啱出去食埋飯，咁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完啦，而家已經係8點半 at work at work 咁而家已經係8點半啦，咁我哋排隊沖埋涼，咁就準備休息啦。聽日去邊啊？唔知。聽日翻屋企啦。我哋聽日應該都係食下嘢。at work 今日就真係完全冇晒燒，咁就都仲有啲病徵嘅，都有少少咳嗰啲嘅，咁但係就冇晒發燒啦。咁頭先晚餐都食得 OK，咁我哋準備我哋聽日玩埋最後一日就返香港啦，好冇？好，拜。動物園，我睇動物園睇獅子，睇獅子，老虎，對啲羊，斑馬，仲有斑馬，咁個小島魚，同埋小火車，同埋小火車啊，小火車啊！今日係靚靚卡，喺邊度？Hi，Hello，Hello，今日係第9日啦，最後一日。我哋本身諗住出去行一行，食埋飯先搭火車嘅，但係點知起身呢，出面個天又黑晒啦，又好似落大雨咁。我哋可能一陣間淨係去翻隔離個商場行下同食嘢，跟住就搭車走啦，好冇？好。你中唔中意同007去旅行啊？心心？007咧，你中唔中意同心心去旅行啊？中意。下次仲同唔同心心去啊？係唔係？係唔係？去邊度啊？下次同007去邊度去旅行好啊？動物園玩。嗱，心心咧，心心想去邊度啊？動物園玩。邊個啊？呢個紅爹爹係我㗎。樂園，心心尋日喺動物園入邊玩咗乜嘢？睇到乜嘢？睇到兔子有躲條火車，見過獅子嗰隻啊。獅子。咁除咗坐小火車，仲坐咗乜嘢啊？有咗喺天上邊嘅。藍啫。係。下次再一齊坐好唔好？好。心心，下次仲一唔一齊坐啊？一齊坐。下次再一齊坐係咪啊？係啊。
咁你哋下次出嚟玩仲爭唔爭玩具啊？唔爭玩具，真係？喺唔嚟㗎。007呢？過嚟。下次出嚟玩仲爭唔爭玩具？唔爭，唔爭。咁而家爭唔爭玩具？唔爭。信佢哋一成都傷害生命啊！我哋今個 trip 好唔好玩？好啊！我哋睇咗咩花？睇到油菜花，油菜花咩顏色㗎？黃色，咁你中意睇花花定中意去動物園啊？跟住佢個物你有冇掛住你爸爸？有咁你有冇掛住戚叔叔啊？有咁你第一陣間返到香港，你想邊個嚟接007車啊？叫邊個？有邊個啊？想邊個啊？睇到咗，想戚叔叔嚟接你車啊？係啊，咁你想唔想爸爸嚟接你車啊？樂瑤，可唔可以幫手扶心諗起身？扶隻手唔係扶隻腳。OK，衣服。咁而家係8:10，我哋已經返到屋企啦。因為本身諗住今日永慶坊行下嘅，咁但係點知最後呢，廣州都係落大雨，所以最後我哋都係冇出去啦，淨係喺酒店附近嗰個商場行下，同埋喺附近食啲嘢，跟住就搭4:3嘅火車喺廣州東直接返西九龍，6點鐘返到嚟之後就去咗譚仔食咗碗粉。總括嚟講都順利嘅，除咗心心中間有3日度有啲發燒，但係中間嗰3日就攰啲咯，同埋佢應該唔舒服嗰幾日咧都玩唔到啲乜嘢，咁但係好在頭嗰2日喺墓園full day嘅行程，佢未開始病嘅，咁就都 OK，咁然之後去到廣州咧。本身諗住主要咧就係去長隆啦，咁但係點知嗰日落大雨，所以其實廣州都又係冇玩到啲咩，但係食下嘢行下咯，都算係叫做咁，同埋成個 trip 都有同007一齊，有2個小朋友玩下啦，都好。墓園有花 OK 啦，跟住望仙谷，環境都幾舒服 OK 啦，咁廣州就都係嗰啲啦。總括嚟講，好玩嘅，因為有小朋友2個又有伴一齊玩下，爭下玩具咁樣。咁但係淨係計嘅地方嚟講呢，就普普通通啦，名氣過大咁樣咯。拜。